今日同大家講下奶粉危機。中意買海外版嘅奶粉，覺得外國嘅月亮比較圓或者比較低。大部分地區都係4個地區嘅啫，咁都係日本啦、歐洲啦、美國啦、澳洲呢4個地方，中意揾啲代購買。咁但係呢啲奶粉講得就一定係有問題啦。對我哋嚟講，我哋逐步嚟講，因為咧奶粉咧本來咧就係為咗模擬母乳存在嘅產品，所以咧佢哋會因為當地人嘅生活習慣而進行調整嘅，所以咧都係唔適合我哋，唔適合我哋中國人啦。我哋先講日本版。日本版咧，佢嘅奶粉咧，都係比較淡啲啦，啲粉質咧會比較細膩啲。加上日本我哋好淡，所以大部分咧啲人會嗰啲媽咪會覺得冇乜問題啊，咁淡，大家飲食習慣都差唔多啫。咁但係其實香港嗰邊咧曾經多次發出警告，叫啲人唔好買日本奶粉。主要咧都係因為我哋嘅嗰個飲食文化、飲食習慣有差異。咁差異喺邊度咧？日本人咧佢哋會食比較多嘅深海魚、海帶，飲食裏面咧唔會缺碘。日本嘅政府咧亦都冇要求或者強制要求嗰啲咁嘅奶粉商喺個奶粉裏面加呢樣嘢，呢個微量元素。如果我哋啲 BB 飲咗日本嘅奶粉會點咧？會缺碘。咁碘有咩用咧？會影響嗰個甲狀腺嘅合成，造成有啲咩不良嘅影響咧？例如有一個反應遲鈍啦，成日冇精神啦，冇乜胃口啦。之後如果嚴重嘅話咧，會影響神經同埋腦部發育添。呢個就係日本奶粉嘅缺點。之後就到美國版啦。美國版咧，佢哋對嗰個嘅貧血呢樣嘢咧要求咧係極高嘅。佢哋會喺個鈣同埋鐵嗰 part 咧會加好多，係我哋嘅天花板嘅天花板。美國版咧其實都係唔係好適合我哋 BB 飲咗會點咧？咁樣講咩先講影響啦。咁實際上嘅影響咧不大嘅，咁但係會好容易屙唔出屎，或者屙出嚟啲屎咧又綠又黑，我哋睇上去會比較嚇人㗎。但係嚴重嘅話咧，嚴重係會屙完咩事？再嚴重啲會屙屎唔出，之後就會夾硬屙，就屙到個肛門都會裂開，或者係流血都會有。咁呢啲極端例子啦。之後我哋講下嗰個叫做歐版，有個問題喺邊度咧？係奶源係靚嘅，啲奶都靚嘅。咁但係人哋咧本來就比較大隻強壯同埋文化吧，佢哋並唔會追求啲 BB 要去到肥肥白白呢個狀態，佢哋唔會喺啲奶粉裏面咧加混合糊精啊，或者加啲澱粉。咁我哋啲 BB 飲咗會點咧？會唔頂餓，會好容易3更半夜就會起身話要飲奶，因為佢哋好快餓得快。咁但係你餓得快，但係又唔代表營養唔夠，會 feel 到佢哋啲肉唔知生咗去邊。咁但係又要食好多餐。咁但係人哋其實係正常咯，總之就瘦底啲咯，比較瘦啲。之後就到澳洲版，澳洲版咧嘅咁澳洲多農場，咁但係澳洲嘅版嘅問題喺邊度咧？副食期，去到副食階段嗰時4到6個月咁上下開始食副食噶嘛。咁我哋中國人咧會比較嘅副食係咩？米糊啦，或者係啲穀物類嘅糊啦。會食咩咧？食肉泥、果泥。咁肉泥裏面本來就含有豐富嘅鐵，所以如果我哋係食澳洲版嘅奶粉，又補充翻啲鐵質嘅話，會點咧？會有缺鐵性貧血。所以咧結論就係外國嘅月亮會比較圓嘅，奶粉咧係亦都唔會比較好嘅，因為咧適合先係最好。同埋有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運輸問題。喺運輸嘅過程當中咧，咩牌子都好啦嚇，我哋啲奶粉咧係會恆溫15去到25度咁上下運過嚟。咁咧喺好多營養啊，即係例如嗰啲咁嘅咩益生菌啊、
維他命 E 啊嗰啲咧係會因為溫度而流失，甚至係冇晒。好似益生菌咪超過37度咧已經開始流失嘅啦，超過50度咧已經冇晒咁滯啦。咁咧維他命 E 都會慢慢咁因為溫度而慢慢流失。仲有啲咩加益生元啊嗰啲咧已經冇乜嘅啦，或者甚至已經冇添啦。所以變開你係用嗰個比較高嘅價錢去買一個冇乜太高營養嘅奶粉翻嚟，冇必要叫代購買翻嚟啲奶粉咧，基本上都係郵寄或者船運嘅啦，係咪先？咁你嗰個調皮波或者係啲貨咁樣流失都係好正常，營養嘅流失係好嚴重，所以都係買翻我哋自己本來有嘅版本。